約書亞記講到最後一講啦。咁每一次我去到好似完一卷書嘅時候，都係有一種唔捨得嘅，因為講得好長。咁跟住又我哋去下一卷書啦，24章，即係同佢哋好似睇咗24章，但係佢哋入邊經歷咗好多年。最後今日呢一個嘅主題，我俾佢叫做你們會否繼續侍奉上主，係承接住上個禮拜嘅。記得我上個禮拜我都講過就話會分上下集，今日係下集啦。上文提要就係佢哋首先響1至13節，24章1至13節嗰度，佢哋回想昔日。但係你要知道，回顧昔日嘅工作，或者回顧佢哋昔日嘅一啲嘅歷史，有時候對佢哋都未必一定係一個好完全嘅、好美好嘅回憶嚟。因為有時候人可能總會有生命嘅一頁係你好想佢好似搣咗佢啦，唔存在過咁就好。但係約書亞叫佢唔係去回顧佢哋自己嘅家庭歷史、生命嘅歷史，佢黑暗嘅一頁，而係叫佢哋去回顧上主嘅工作，睇下上帝一路點樣嘅工作，揀選、拯救、保守、賜福。所以回顧主嘅工作係一個好正確嘅方向，亦都唔係叫佢哋你做嘢侍奉真正嘅委身就係不斷去做嘢，唔係佢唔係咁樣叫佢。真正嘅委身係首先始於響上帝嘅工作嗰度。上帝揀選係好緊要，因為俾佢哋睇到呢一個係佢哋嘅身份，係佢哋嗰個起點。所以唔係淨係叫佢哋回顧佢哋自己做咗啲乜，而係睇下上帝做咗啲乜。22章上一次我都有輕輕提翻，佢哋兩邊河東河西嘅。佢哋嘅支派，佢哋驚啲乜嘢嘢？佢哋驚佢哋會被主嘅去離棄，唔再屬於主，所以佢哋嗰個嘅產生呢啲嘅衝突，其實背後係有一種咁嘅心情喺度。23章提佢哋唔好離棄主，跟住24 1至13節嗰度，原來提醒佢哋一路唔係淨係靠我哋自己，靠人。幾大力、幾用力咁樣嘅去做，係主親自嘅去捉緊佢哋。最後啦，今日要做啲乜嘢嘢咧？上集講嘅回顧係第一步，但係下集咧係回應。所以回顧完唔係淨係停留喺 good old days 嗰度嘅，回應係今日我哋應該要做。24章同23章有分別嘅。雖然佢哋講嘅好似，但係佢哋最大嘅分別係24章並唔係好似23章咁樣，大多數都係約書亞講。24章係有佢哋去參與。我請後邊弟兄影音嘅弟兄幫我撳經文吓。第14節，現在你們要敬畏耶和華，誠心誠意侍奉他，除掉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和在埃及侍奉的神明，侍奉耶和華。第15節，若你們認為侍奉耶和華不好，今日就可以選擇所要侍奉的，是你們列祖在大河那邊所侍奉的神明，或是你們所住這地亞摩利人的神明呢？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選擇嘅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我想問你哋有冇邊一個你哋屋企人或者有邊啲朋友同佢哋去親餐廳嗰度食嘢，佢哋會同你講話：我真係有啲選擇困難症。你有冇識得呢啲咁樣嘅朋友啊？即係佢話：呢樣我又想食，嗰樣我又想食咁樣啦。咁當你即係佢問你你諗好咗啦？係我。跟住佢問你食啲咩？咁你講咗嗰樣嘢咁樣先算啦。又係豆腐火腩飯啊！
哇咁悶㗎，你啲人啊！咁你可能會講叫晒咯，叫晒佢咯，食唔晒啊嘛，叫一樣咯。哎我唔想喎，你明唔明啊？選擇困難症，即係如有類同實屬巧合。因為我想講嗰種，如果即係點解無端端講食嘢咧？嗱，如果真係講食嘢咧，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咁你咪叫晒佢咯，係咪？咪食唔晒咪打包攞翻屋企咯。但係選擇生命又可以大包圍。選擇食物可以大包圍，選擇生命唔可以大包圍，因為選擇生命係一定有取捨。選擇生命同選擇食物係唔同，選擇生命係一定有取捨，有矛盾嘅，有掙扎嘅。即係例如可能做父母咁樣啦，即係可能我哋做父母咁，即係在座可能有啲父母已經啲仔女好大。但係可能當佢成長嘅時候，你都會有諗，想佢哋成為一啲點樣嘅人咧？教佢啲點嘅方向。可能有啲人話冇㗎喎，天生天養，我中意點就點咯，係咪啊？我即係咪由得佢咯？咁啊唔係嘅，有好多父母可能佢哋都有啲嘅方向想佢哋勤奮啦，唔使驚，唔好怕做嘢辛苦啊，唔使怕窮噶。嗱，最緊要勤奮得嚟，窮得嚟又要有志氣，又要有骨氣。嗱，我個人唔貪心嘅，不求榮華富貴，但求名成利就。企出嚟又唔好吽吽豆豆，係嘛？嗱，唔好做奸狡惡人，但係又要圓滑世故，最好俗世中嘅清泉，出污泥而不染，咁啊最好。你明唔明？呢個就係人矛盾嘅地方啊！佢又想咁，又想咁，點解？怕選擇。我做咗呢一份工，我讀咗呢一啲嘅時候，我就錯失咗可能我讀第二啲嘅 major， 而因為引致所俾我帶到嗰個嘅可能賺到嘅錢啊，賺到嘅錢代表啲咩？我之後第時嘅生活係點樣樣啊？我去旅行我都唔使鏡住啊！你明唔明啊？選擇，因為怕錯失咗一啲嘅好處。但係點解我哋唔識得調翻轉頭諗？人能夠夠膽選擇，係因為人知道乜嘢係好。16節，百姓回答說：我們絕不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別神。17，因為耶和華我們的上帝曾領我們和我們嘅祖宗從埃及地為奴之家出來，在我們眼前行了那些大神蹟，並在我們所行嘅一切路上和所經過各民族中保護了我們。耶和華又把各民族和住此地的亞摩利人都從我們面前趕出去，所以我們也必侍奉耶和華，因為他是我們嘅上帝。好喎，good， 係邊個拯救啊？係邊個行神蹟？係邊個保護？係邊個幫助佢哋？佢哋講得出原因，講得到，但係未完噶。講得到嘅原因，但係未完嘅。所以19節仍然去繼續。約書亞對百姓說：你們不能侍奉耶和華，因為他是神聖的上帝，是忌邪的上帝，必不赦免你們的過犯罪惡。你們若離棄耶和華去侍奉外邦的神明，耶和華在降福之後，必轉移降禍給你們，把你們滅絕。百姓對約書亞說：不，我們要侍奉耶和華。約書亞對百姓說：你們選擇和耶和華，要侍奉他，你們自己作證吧。他們說：我們願意作證。現在你們要除掉你們中間外邦的神明，專心歸向耶和華以色列的上帝。百姓對約書亞說：我們必侍奉耶和華我們的上帝，聽從他的話。明明叫佢哋侍奉主噶嘛，之前講噶嘛，而家點解又講話你們不能侍奉耶和華？咁究竟我係侍奉到定我係侍奉唔到啊？咁你叫我侍奉，你又話我不能侍奉，咁你究竟係要我侍奉定唔要我侍奉呢
侍奉嘅起點啱啱已經提過，我哋唔係停留在響我哋嘅工作，係停留在響上帝嘅工作。但係響呢一度，約書亞再更延伸嘅一點就係俾我哋知道，侍奉嘅起點唔能夠停留咗響過去，淨係上主點幫助過你，唔能夠停留咗淨係佢幫過我啲乜。係咁係點樣啊？唔係你淨係講唔係咁係唔係係啲乜嘢嘢啊？係要確認到上帝嘅性情，上主嘅性情係啲乜嘢？咁樣嘅侍奉先至有根基。你諗下，我以前有病，我今日冇病。我以前唔死得，人總必有一死。你以為上帝幫助到你去度過咗嗰一次嘅難關？但係我話俾你聽，難關到我哋唔死嗰日都日日有啊，日日新鮮。如果我哋淨係停留咗響佢幫過我嘅時候咧，係唔足夠。咁係咪就唔可信？咁應該點算？係上主嘅保守帶領係一個原因，但係唔可以淨係呢個原因。咁上主係點樣嘅性情？點樣講咧？話佢係啲乜嘢咧？忌邪出現過響出埃及記裏邊。God is a jealous God。好奇怪，因為我哋不嬲都對呢個字係有一種唔係好正面嘅妒忌。神係一個妒忌嘅神，係一個忌邪嘅神，點理解咧？ God is a jealous God， 究竟係點理解？擺喺呢一種嘅講法裏邊，忌邪，哇！突然間好似真係好邪啊，真係唔知講乜嘢咁。嗱，擺喺夫婦嘅關係裏邊，你哋就好明噶。即係如果有一對夫婦，佢其中一個伴侶成日都喺度身邊好多異性圍住佢 chit chat 咁轉嘅，咁佢個伴侶妒忌、嫉妒，點解佢會嫉妒啊？咁你如果身邊有 chit chat 咁轉嗰個嘅伴侶同佢講話，大方啲啦，你係嘛？大方啲，你會唔會咁同佢講？你唔會。點解？因為佢呢一種嘅情緒係保護緊個關係，係正常嘅。所以妒忌響一啲嘅情況係正常嘅，係好似一個嘅，好似個 smoke detector， 你屋企咧有煙，咁佢就會響噶嘛，啱唔啱啊？你煮嘢食，如果太勁落油嘅時候，嗶嗶嗶嗶嗶嗶咁就會響噶嘛。嫉妒、妒忌都係響一個關係裏邊一個 smoke detector 嚟嘅。出現咗一定係有啲嘢而令到喺個關係嗰度會響嘅。呢個關係係屬於人同主嘅，入邊唔可以有第二個所謂嘅偶像神響入邊，就會響噶啦。God is a jealous God， 所以唔係一個負面嘅一個情緒嚟。如果你都叫佢係一個情緒嘅時候，呢個嘅情緒係一個情緒保護 ，an emotion to protect， 係屬於佢，屬於佢嘅，你就中間不容有第三者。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唔係俾佢哋話中意大包圍啊！我要多幾多個都得，係根本唔需要。你有咗主嘅時候，你唔需要再大包圍，你唔使覺得佢就係保我工作就呢個，保即係生育就呢一個，保兒女嘅就呢一個，唔使噶啦，一個就夠噶啦。所以就係提佢哋，你唔好心懷二意。如果我哋咁樣做嘅時候，上主唔係淨係賜福嘅，佢會降禍嘅。要睇得清楚啊！唔好以為呢一個耶穌啊，即係響幾廿年前嘅時候，好中意講嘅就係蘇哥啊蘇哥啊，講到好 friend 咁樣噶。阿爸爸天父，即係覺得佢好似唔會鬧你咁，唔係噶。
我哋嘅主會賜福，會降禍。約書亞問咗佢哋幾多次？一而再，再而三，總共4次，並唔係去刻意難咗佢哋，係提醒佢哋：喂，你諗清楚喎，即係你真係要諗清楚，你要諗清楚。有時候我對住我啲孩子，佢哋買嘢嘅時候，係俾錢好簡單啫，係咪諗清楚係咪真係要？係咪真係有需要？係咪真係要？問清楚佢。即係可能你個仔女咁樣中意一個人咁樣，諗清楚未？真係諗清楚，真係同佢一齊。你結婚嘅時候咧，企喺度，你係咪願意娶咩化為妻子啊丈夫？諗清楚，問一次唔夠，問幾次？係咪真係啊？即係嗱，當然佢問佢幾次嘅時候，唔係預咗佢真係擰住面啊，都係唔好啦，我都係再擇日再重賽啦咁樣。唔係咁樣，但係提佢哋係乜嘢啊？諗清楚，你一個人不能侍奉2個主啊！喺馬太福音裏邊咁講，路加福音天天背起嘅十字架嚟跟從我，要得着生命，要點樣啊？喪掉生命。所以俾佢哋睇到嘅就係，你要知道，喂，真係要諗清楚。你唔好覺得好似係一個咁簡單嘅一回事。偶像咧，唔係淨係我哋話咩啊拜一樣嘢啊，口裏邊講嘅就係話啊呢個係主啊。偶像有時候好狡猾嘅 ，sneaky， 好蠱惑，好狡猾。偶像係啲乜嘢？如果可能你而家諗唔到，我屋企又冇觀音，又冇土地，又冇乜乜，又冇乜乜，唉，我拆偶像拆咗好耐啦，牧師幫我拆咗好耐啦。偶像唔係就係你睇到嗰嚿嘢，偶像係實際支配緊你生活、支配緊你生命嘅嗰個主人。所以今日你同我都未必會走去拜嚿石頭，拜一個像。但係偶像可以係成功，偶像可以係金錢，偶像可以係你家庭，偶像可以係你配偶，偶像可以係你子女，可以係你自己，可以係你舒服嘅地方、安全嘅地方，可以係你嘅面子，可以係人哋對你嘅讚賞。偶像可以係好多嘢，千變萬化。恐懼都可以係你偶像嚟嘅，恐懼係我偶像，係啊，因為你好驚嘅時候，你就會揾嘢出嚟噶啦。關咩事啊？我連唔到啊，牧師，我驚啊嘛，我驚我冇好嘅生活啊嘛，我驚我老嘅時候，人哋話我冇用啊，廢老啊，所以我要點樣啊？我要有個錢傍身，錢就成為咗你偶像啦，因為佢支配你，你明唔明？所以有時候未必係一樣嘅，雞先同蛋先，邊個雞邊個蛋咧？我哋自己有陣時候都未必會分得到。14節嗰度，現在，跟住然後15節，若你認為侍奉耶和華不好，今日就可以選擇，選擇，選擇，選擇。現在就要選擇，現在就要行動。記唔記得早？我都唔記得咗，1個禮拜、2個禮拜之前，我帶大家去唱啲詩歌。我唱嘅時候，我帶大家去唱嘅時候，我冇講解咁多嘢。不過嗰幾首詩歌，我去揀嘅時候，我背後有一個咁樣嘅編排。頌讚歸於全能榮耀上帝，佢係我哋嘅創造主。但係可能我哋創造主，我哋只會諗昔日嘅啫嘛。佢係創完做啲即係山川河嶽，咁咪就係咁樣咯，都消失咗噶啦。所以我哋要天天歌唱。
因為我哋天天歌唱嘅時候，我哋讚美緊主，話俾我哋聽天天。但係去到最後嘅時候，唔係淨係天天，係此刻面見聖潔永生神，係現在啊，係現在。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有時候覺得牧師好惡嘅，成日話我哋啊，話我哋好 harsh 咁樣嘅。咁如果我哋喺聖經裏邊，我哋領受到，我哋都唔敢咁樣同人哋講，咁我哋點樣可以話俾人哋聽我哋嘅信仰係啲咩？即係唔通我知道你哋喺崇拜緊嘅時候，又唔係睇聖經，又唔係喺度捉緊 Pokemon， 喺度睇緊股票嘅時候，我唔話你哋啊？現在係咪現在我哋40分鐘、50分鐘、60分鐘，我哋都唔能夠去好好地去面見我哋嘅主？咁然後你同我講話，我天天會歌唱，我哋會讚美主，我打死都唔會信。60分鐘我哋都唔能夠去專注，你講話天天會，冇可能。現在我哋要選擇，現在我哋要回應。今日你仍然有生命氣息嘅時候，你能夠去做啲乜嘢嘢？25節，那日約書亞就與百姓立約，在示劍為他們制定律例典章。約書亞把這些話寫在上帝嘅律法書上，又拿一塊大石頭立在橡樹下耶和華聖所嘅旁邊。約書亞對眾百姓說：看啊，這石頭可以向我們作見證，因為他見了耶和華所吩咐我們嘅一切話。這石頭將向你們作見證，免得你們背叛你們的上帝。於是約書亞解散百姓，各自回到自己嘅地業去。委身、公開、正式、可紀念嘅一個嘅立約嚟。立約有幾件事，呢度有幾件事嘅，有幾樣嘢要做。立約、律例典章、立石為證，同佢哋立約，呢個係一個關係，係一個委身，係一個承諾嚟，係莊嚴。我願意做主嘅子民，主就作我嘅上帝，就係好似一個夫婦嘅關係咁。我願意娶你，我願意嫁俾你。呢個關係成立嘅時候，唔係淨係嗰日嗰刻講完就算數，係天天噶。但係天天係要在於喺嗰刻裏邊，我哋係要大家咁樣嘅去建立呢個關係，制定律例典章，唔係嗰日再整啲新嘢出嚟，係佢哋一路以嚟，佢哋都知道出埃及嘅時候，主親自去同佢哋去講呢啲嘅律例典章，唔係再加添一啲咩新嘢俾佢哋，係提醒佢哋，你哋要跟住呢啲嘅律例典章去生活。要敬畏主，唔好拜偶像，要遵守呢啲嘅律法。你記得好多次我都同你哋講，嗰啲嘅律例典章係好緊要，因為佢教導人點樣去生活，對住唔同人、唔同嘅關係。立石為證，可能對於喺約書亞記裏邊嗰啲嘅子民立石，佢哋都唔係好陌生。佢哋都有呢個動作，甚至乎喺佢哋古代裏邊立石呢一啲嘅動作都係好普遍，因為嗰嚿石唔會搬嚟搬去，好重，行出嚟嘅時候睇得到，所以記得到。就好似啲乜嘢咧？可能好似結婚嘅時候嗰個嘅結婚戒指咁樣啦，又或者可能好似喺受浸嘅時候嘅你唔會搬走嗰個嘅浸池噶嘛。你見到嗰個浸池嘅時候，你記得你嗰日浸咗落去啊，即係唔係個哎呀佢濁咗飲咗啖水啊咁啊，即係你記得今日所立嘅約，今日所守嘅承諾，係提醒一個記號，我哋生命嘅一個記號。所以呢段經文透過唔同嘅方法去提醒佢子民，提醒我哋自己要守承諾。有人可能會認為
禮儀係多餘嘅，禮儀係多餘嘅。即係嗱，你信有咪有咯，係咪？你唔信嘅時候，你要反嘅時候，佢唔話唔信嘅時候，可以話反就反㗎啦。可能今日嘅人對於承諾嚟講都冇乜嘢嘅。啲咩受浸唔受浸啊，結婚唔結婚啊，一紙婚書，通通都係形式嚟嘅啫。我明白嘅係一紙婚書嘅，即係可能你響戰亂嘅時候啊，你可能即係幾廿年前唔興啊。我明白嘅，我唔係同你講緊呢一樣嘢。我想講嘅係。形式有時候都係緊要，咁但係當然就好似我哋信主咁，個形式係點嘅樣啊？我哋可能話佢決志啦，帶佢祈禱啦，咁嘅我哋即係會講佢決咗志啦，就係講緊啲咩？佢做咗嗰個祈禱啊，你帶佢做咗個祈禱，然後佢就係啦，即係好似踢咗佢入門咁嘅樣啦。決志可能係嗰個起點。信主係一個好漫長，你睇以色列子民就知道啦。嗱，我哋唔需要去神化決志，但係我哋都唔好淡化佢，話覺得佢冇用噶，所以咧就唔使決志啦，中意個心咪得咯，所以唔使理佢。唔係噶，都緊要噶，都緊要，浸禮緊要。阿牧師真係好怕你講道。因為咧，你講到咧啲新朋友嚟嘅時候咧，初信咧好大壓力嘅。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我唔係俾壓力佢哋，我係俾壓力你哋嘅，包括我自己。特別你哋覺得我哋自己返得嚟耐嗰啲，但係嗰個壓力都唔係我俾你嘅，係上主嘅說話俾我哋，係要有呢一種嘅壓力。因為要選擇嘅時候就係有壓力噶啦。生命係咁嘅樣嘅。我講跟隨主嘅生命係咁樣，因為我哋唔認真信靠，我哋唔認真敬畏。你帶幾多新朋友翻嚟，佢同你翻咗嚟呢一度3個月、6個月，佢最後都不過係送俾我哋一個字：且不外如是。因為佢哋心水非常清，所以我哋覺得我哋自己信得耐嗰啲，就要知道，約書亞俾呢班嘅子民一生忠心嘅榜樣。29節，這些事以後，耶和華嘅僕人嫩嘅兒子約書亞死了，那時他110歲。以色列人把他葬在他自己地業嘅境內，以法蓮山區嘅亭拿西拉，在迦實山的北邊。約書亞在世嘅日子和他死了以後，那些知道耶和華為以色列所做一切事的長老還在世的時候，以色列人侍奉耶和華。出現咗啲乜嘢嘢呢？跟住我讀埋32、33節，以色列人把從埃及所帶來約瑟的骸骨安葬在示劍，就是雅各從前用100顆石塔向示劍的父親哈末的眾子所買的那塊地。這塊地就成了約瑟子孫的產業。亞倫的兒子以利亞撒也死了，他們把他葬在他兒子非尼哈所得以法蓮山區的小山上。最後係停響呢一度咁樣。所以約書亞記好特別嘅地方，去到最後呢一章，去到最後我今日呢一講結束嘅時候，並唔係用太平盛世呢幾個字，大家一齊喺度 barbecue 響度唱歌，唔係，係用3個葬禮結束，好特別。約書亞死，約瑟嘅骸骨葬翻落去，以利亞撒死咗。約書亞係代表乜嘢？係代表佢哋一個世代，因為代表住征服迦南，帶領百姓進入去呢一個嘅一路應許嘅地方，係完成咗上主交託俾佢哋嘅呢一個嘅使命。所以故事去到嚟呢一度，約書亞嘅死就好似一個嘅時代結束。約瑟咧咁奇怪嘅，約瑟係佢哋先做，點解講約瑟嘅？
因為喺創世記嗰度，約瑟佢臨死嘅時候曾經講過，上帝必眷顧你哋，你哋要把我嘅骸骨響呢一度帶上去。由約瑟死到最後撞響示劍，你知唔知道最後經歷咗幾多年啊？嗰度大概經歷咗400年。400年係一個點樣嘅情況？4年係一個點嘅情況？40年、80年，我比較我哋呢度在座，我哋有160歲命啦吓，隔咗幾多代嗰度？400年，400年，最後帶翻佢安葬翻響一個佢之前講過，你哋要帶我葬翻響呢一笪地方嗰度。點解？因為佢相信呢一日係會實現嘅，因為呢一日係主係俾佢一個嘅應許嚟。可能今日我哋現世嘅人，有時候老人家我哋會擔心嗰種，甚至乎可能我哋嘅就係，或者我哋慢慢年老嘅時候，我哋覺得年老嘅時候，我哋即係活着猶如死人咁樣，好似喺度等死咁樣嘅。但係你睇唔睇到？你睇唔睇到呢一副已死嘅骸骨？同我哋去講緊啲乜嘢？呢副已死嘅骸骨教導緊我哋啲乜嘢嘢？佢臨死之前，佢都指住一個信心嘅方向。呢一度呢一邊你哋要向住呢一邊行啊！我會死，但係我仍然相信。信心。所以約瑟嘅安葬係話俾我哋知，係一個路牌，指住俾佢嘅後人知。信實慈愛嘅神響呢邊跟住呢度行，你哋就可以葬翻我翻落去。400年，以利亞撒咧，亞倫嘅兒子以利亞撒，亞倫嘅兒子係咩？大祭司，同約書亞一齊去帶領以色列分配土地各樣，兩個都死啦，兩個都死咗啦。結束嘅時候，兩個都死咗，結束啦。咁係點樣？即係話新一代，你哋自己要承擔責任啦。新一代要承擔責任，所以約書亞記並冇停留咗響成功啦、分地啦，大家好開心，太平盛世，國中太平就停咗啦。唔係啊，係兩個領袖死咗，即係話俾你聽，下一代你哋要興起啦。佢哋葬佢嘅兒子。他們把他葬在他兒子非尼哈所得以法蓮山區嘅小山上，所以最後嘅就係下一代一條問題，仲會唔會繼續侍奉耶和華？仲會唔會講嘅侍奉咁耐？其實侍奉係啲乜嘢？你知唔知佢約書亞記裏邊出現咗侍奉幾多次？淨喺24章裏邊。淨喺24章裏邊，侍奉呢個字出現咗15次。但係究竟侍奉係講緊啲咩咧？我哋會記得，至於我和我家，我哋定必侍奉耶和華，擺響我哋屋企金句等等，我哋侍奉全家侍奉，做司事敬拜、帶敬拜、講道、執事、長老、教主日學。但係侍奉耶和華唔係淨係講呢一啲。舊約裏邊侍奉呢一個字，話俾我哋知道就係做工作啦，作僕人啦，服侍啦。敬拜啦，但係你承認佢係主人嘅時候，就係話俾我哋，話俾教緊我哋一樣乜嘢咧？我哋一生都係屬於佢。翻返去之前一路講緊嗰個關係嗰度，所以侍奉唔係淨係揾一個工作、揾一個崗位啊，係一個主僕嘅關係嚟嘅。好似以色列人向埃及嘅時候，嗰陣時法老就做佢哋嘅主啊，但係帶佢哋出嚟嘅時候，就講你哋要侍奉我，敬拜。邊個係主？上主就要做主，但係做上主做主嘅時候係點樣啊？就要教佢哋點生活啊！所以呢個先至係真正嘅敬拜。所以去到15節嗰度就同佢哋講就係：你而家要揀，係你哋先祖大河那邊個神？係埃及嘅神、亞摩利人嘅神，定還是耶和華？你揀啦！每個人都會侍奉一位主，可能有人會覺得唔係喎，我乜都唔信嘅，唔係噶。任何一樣嘢都可以成為咗你嘅主。你記得啱啱講
偶像、支配、金錢、成功、地位、家庭、娛樂、自己工作所有嘢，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我哋嘅主耶穌都係咁樣講。但係啱啱講你點生活，點生活，點樣敬拜？係啊，所以翻到嚟最後嘅時候，我哋今日點用我哋嘅時間，點用我哋嘅金錢，點樣教育子女，點樣處理你嘅婚姻，點樣處理關係，點樣對待外人，點樣對待外邦人，點樣對待窮人、有錢人，你點做生意，你點做決定，通通都係敬拜，通通都係生活。所以你真係唔好以為翻到嚟呢一度show up下嗰60分鐘就係敬拜，但係呢一度係反映緊我哋嗰個嘅態度，我哋點樣生活，原來全部都係侍奉。你唔好以為你喺屋企你點樣對待你老婆，你喺屋企點樣對待你子女，冇人知，冇人管得到，唔需要理你。牧師，你同我行埋一邊，唔係啊，我係管唔到，我係唔會俾你帶埋我翻屋企嘅，我唔會理嘅。但係主會知道。呢一個你同佢，你選擇啦，你今日選擇啦，你嘅侍奉有冇脫離到你嘅生活？你嘅侍奉一定係你成個嘅生命。羅馬書12章1節嗰度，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所以侍奉耶和華係承認呢個主係我哋唯一嘅主，信服忠誠咁回應佢。你經歷到由起初你回顧以至到你回應，你經歷到呢一份生命嘅尊貴嘅時候，你就會尊重你自己呢個身份。你尊重呢一個身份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你侍奉嘅起點究竟係啲乜嘢嘢。唔係淨係我哋攞一個崗位，我哋要一個崗位嚟去顯出我嗰種嘅尊貴。No， 係顯出你自己。我唔會鼓勵你多參與侍奉教會嘅，我唔會嘅。我會鼓勵我哋大家嘅就係委身啦、選擇啦、諗清楚啦。呢個係我哋侍奉嘅起點，呢個係我哋傳福音嘅起點。我相信，如果我哋身邊嘅人睇到我哋係咁樣信認真信主嘅時候，佢一定會好奇問：究竟你信嗰個主係一個點樣，以至到你會成為一個咁樣嘅人？我肯定，所以你唔好話我唔識講見證，我唔識，係唔識講唔緊要，我都拙口笨舌，但我哋活着係應該要係咁樣。願我哋一同響最後呢一卷書完嘅時候，我哋都要立志響主面前，唔係我企喺度指住話你，我都要服響上帝嘅說話裏邊，係我哋一齊，我們這個群體。讓我哋一同去學習。因主，我哋多謝你教導我哋，因為你起初唔係淨係先教導我哋以弗華浸信會呢一班嘅弟兄姊妹，而係你起初你呼召你嘅子民，你帶領佢哋，你用百般嘅恩慈、忍耐、忍耐又忍耐，一代又一代咁去教導佢哋。佢哋叛逆，佢哋反叛，唔聽你嘅說話，但係我哋亦都唔係好得幾多。求你赦免我哋嘅罪，求你聽我哋嗰種心裏邊嘅掙扎。可能有時候我哋真係唔夠膽，但係讓我哋好好地去選擇生命。多謝你寶貴嘅說話，願聖靈真係常常提醒我哋，我哋知道係我哋嘅保惠師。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名祈求。會眾請起立，讓我哋一同領受從上主而嚟嘅賜福。願聖父、聖子、聖靈嘅信實、話語、信服、憐憫、忍耐、智慧，常與你哋眾人同在，響每一個世代、每一日、每一刻，都使你立定心志，選擇侍奉，作你無愧嘅僕人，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會眾請坐，讓我哋同默禱。